緊將呢一段聲音獻俾每一位喺變動與失去中依然願意選擇敞開心扉嘅人。世界不停改變，人來人往，感情聚散，命運轉動嘅方式總係讓人措手不及。你曾經以為擁有嘅，忽然之間就失去；你曾經深信不疑嘅，突然之間就變得模糊。就連你以為自己係邊個，有時都會動搖。呢一個就係無常，佢並冇惡意，亦都唔殘酷，佢只不過係如實咁樣話緊俾你聽，一切都係會改變，亦都提醒住你乜嘢係真正唔會被奪走。而我選擇嘅係愛，唔係因為我冇受過傷，而係因為我深深明白，只有愛係唯一一樣我可以帶走嘅嘢。我選擇原諒，唔係因為佢哋冇做錯，而係因為我唔想讓呢一道傷口成為咗我靈魂嘅風景。我選擇溫柔，唔係因為我唔害怕，而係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我唯一嘅力量。我曾經一次又一次咁樣受傷，亦都一次又一次喺痛楚入邊醒過嚟，但每一次我都仲係願意選擇繼續咁樣走落去。唔係因為我忘記咗嗰啲傷口，而係因為我更加想去記得嘅係，我仲相信愛，我仲相信光。即使破碎，我都選擇完整；即使流淚，我都選擇溫柔。喺世界崩塌嘅時間，我選擇安靜落嚟；喺關係斷裂嘅時候，我選擇去祝福；喺夢想破碎嗰個瞬間，我選擇重新去愛自己一次。我唔係一個唔會喊嘅人，亦都唔係啲咩靈性大師，我只係一個喺無常入邊唔願意將自己嘅心慢慢變無感嘅靈魂。所以如果你問我，當一切失去保證、失去邏輯、失去依靠嘅時候，我仲相信啲乜嘢？我會話俾你聽，我相信愛。就好似而家嘅你，去到呢一刻，仍然仲喺度聽緊我呢段聲音，因為你都係嗰個喺無常入邊願意去愛嘅人。無常如風，而你就係嗰個仍然願意張開雙手迎接嗰片逆風嘅人。